亦都唔好標籤我哋，特別標籤我哋係一啲好愛貓、好愛狗嘅市民。我哋的而且確係一班普通市民。作為一班普通市民，我哋唔能夠容忍，我哋唔能夠忍受喺今日呢個世界裏邊依然有人係食貓同埋食狗，同埋用一啲好殘忍嘅方法去食貓、去食狗，同埋去偷貓、偷狗、殺貓、殺狗，然後攞嚟食，食完之後仲大肆宣揚話呢一個叫做狗肉節。今日就係我哋點解今日企埋一齊嘅原因，並唔係我哋咩特別愛貓狗。記住，我哋都係一班普通嘅市民，我哋有一顆正義嘅心，我哋相信動物，特別係貓同狗係我哋嘅朋友。喺呢度開始之前，我想講少少嘅所謂嘅歷史。我希望靜一靜嘅視聽，我希望大家唔好對成件事有一個人云亦云嘅態度，就話要反啊、要殺啊咁樣。其實大家知唔知所謂嘅玉林狗肉節係假嘅？根本上從來都冇一個節日係叫做玉林狗肉節嘅。玉林狗肉節其實只不過係一個好細規模嘅經濟活動嚟㗎。件事係源起於2009年，廣西省裏邊有個市叫玉林市，玉林市裏邊有個旅遊發展局，有一條友，我唔知係咩友，我唔記得咩名啦，即係發展局嗰個局長啦，發展局個局長啦，佢就舉辦咗個美食節，係一個旅遊嘅節目，一個美食節。喺美食節裏邊咧，有一味菜攞咗金獎，嗰味菜叫做火焰脆皮狗肉。乜嘢叫做火焰脆皮狗肉？就係鑑生將隻狗用火燒個皮，而令到啲皮係脆嘅。呢一碟火焰脆皮狗肉喺2009年嘅玉林旅遊節攞咗美食節嘅金獎，從此以後就招來咗好多人嚟到廣西嘅玉林市去食呢個嘅天下第一家嘅火焰脆皮狗肉。2009年到而家係幾耐啊？係6年。有冇人夠膽同我講係無恥地同我講6年時間係一個傳統啊？6年係咩傳統啊？6年係乜嘢嘅風俗啊？根本就從來都冇風俗，亦都從來冇乜嘢傳統。的而且確喺我哋中國嘅內地係會有好多人食狗肉，呢個係真嘅。不過我想話俾大家聽，廣西玉林市其實佢哋話要維護自己嘅風俗傳統，記住係一個方言嚟嘅。所以今次我搞呢個遊行嘅時候，我哋搞呢個遊行嘅時候咧，我呢幾日不斷收到國內朋友嘅信息，同我講：阿媽，你一定要話俾你香港嘅市民聽，係冇狗肉節呢回事嘅，佢哋呃你哋嘅咋。冇錯。過去咁多年，最大嘅罪行並唔係喺狗肉節裏邊發生，係喺狗肉節嘅前後發生，係有成千上萬嘅狗俾人哋偷，俾人哋殺，俾人哋搶，一架車將1000隻狗，而國內嘅公安係視而不見，佢哋逐一1000隻嘅貓貓狗狗運去食肆嘅地方。呢一個我相信今日有好多國內朋友可以印證呢番咁嘅説話。所以大家今日嚟到呢個時候咧，記住一樣嘢，千祈唔好俾人哋欺騙咗，話人哋嘅風俗傳統，你唔好搞人哋啦，人哋咁多年嘅文化，佢哋食狗唔好理佢哋啦，冇呢件事。廣西是並沒有玉林狗肉節，廣西只有一個經濟活動叫做賣狗、殺狗、偷狗、搶狗，成件事係一件罪惡，大家記住呢樣嘢。全部搶翻嚟偷翻佢嘅狗。第二樣嘢，我想又係歷史啦，要講少少歷史。
好多傳媒問我哋，啱啱都係問我哋，呢幾日不斷問我，你哋呢班嘅香港人或者我哋咁多人喺度嘈喧巴閉，國內有15個城市係咪都嚟係嘛？但係佢15個城市喺度做緊呢個反教育行為，你哋有咩用咧？你哋咁做會有用咩？我講俾大家聽，2011年嘅6月，你哋知唔知啊？一個真真正正嘅係有風俗有傳統嘅浙江省金華九玉節600幾年歷史，喺元朝已經開始嘅。喺2011年嘅6月，政府嗌停就停咯。點解唔可以啊？一個600幾年嘅歷史嘅九玉節話停就可以停，點解呢一個所謂廣西嘅乜鬼九玉節可以唔使停啊？我話俾大家聽，只要我哋有信心，同埋只要我哋繼續落去，堅持落去，我認為啊，我話天真咩都好啦，我絕對相信廣西玉林九玉節分分鐘，你哋頭先話下年上咗聲係嘛？唔使啦，有信心，分分鐘下年都冇咗㗎啦。我哋要停，我哋一定要佢哋停辦九玉節。唔係今年，唔係下年，唔係淨係玉林市，唔係淨係浙江省金華市，係全國、全世界永遠停辦九玉節。永遠停辦九玉節。好，我頭先都講咗啦，今次呢個嘅活動其實係我哋一班朋友，你唔好當我哋咩動舉分子啦，我哋班朋友我哋自己應該係某一晚上我哋傾偈好激動嘅時候就決定做嗰個活動，咁當中嘅始作俑者就係黃繼仁先生David，我將個咪交俾David，你同我哋講啲嘢。頭先阿媽講咗一啲資料，阿媽我想問下先，一陣有邊位朋友發言？因為我唔想講咁多，留翻俾佢講。會有啲獨立朋友想講啲嘢㗎，咁我唔知道，因為其實我好多朋友嚟咗，但我唔知道邊一位，我睇唔到。不如可唔可以舉手咧，等佢知道啊？好，你不如唱首玉蓮啦。好啦，係啦咁如果一陣有朋友嘅想講嘅嘢咧，儘管補充啦。因為我知道咧，我作為一個身處香港嘅一個所謂動物保護嘅人士咧，同大家一樣，我哋距離國內嘅城市都係距離好遠，即係我哋雖然係距離好遠，但係我哋都不能夠唔發聲。點解要發聲咧？我諗大家今日嚟到咧，都唔想聽點解要發聲啊！大家即係想發聲就會嚟到。只不過有幾個 point 咧，我想補充一下，因為我喺網上邊見到，無論係私下同我哋嘅 PM， 抑或係喺個即係喺個群組啊、Facebook 啊，去到公開嘅討論或者係爭拗啦，叫做嚇。有一啲嘢我自己嚟講想將我自己嘅睇法咧，同大家分享下。等大家萬一遇到人哋去挑戰你嘅時候咧，我哋都即係有多方面嘅資料啦。第一件事就係現場都我知有一啲朋友咧係傳數者嚟嘅。咁呢個傳數者㗎，大膽舉手啊！阿 Pamela 啦，呢位啦，哇好多係傳數者 ，Irene 啦，傳數嘅意思即係話，所有來自動物身上嘅食物、衣物、產品、鞋襪都係唔用嘅，呢啲就叫做傳素者，包括雞蛋啦，當然。另外亦都有素食者，我諗有更多嘅係素食者。有一啲咧係仍然係食緊肉嘅，或者係用緊動物產品嘅。有啲係食牛唔食豬，有啲係食豬唔食牛。好啦，自然咧，我諗人類嘅天性咧就係中意揾一啲分別啊，嚟到去你打我，我打你嘅，就係話我聽到好多啦。你仲食豬，你有乜資格話人哋要食狗啊？或者諸如此類啦。